啲細個好得意㗎，唔知啲大蟲咧，細個出。係啦，我頭先同佢講咗用個肚腩撞㗎啦。衝啊衝啊！好似頭先咁樣，再跑幾下次咧，應該笑死我。好啦，我哋啊！表弟表弟，用個肚腩撞佢啊！佢冇咁大膽啊！頭先佢唔夠大膽行幾次都唔夠。再跑對比好大。呢條細好得意啊！啊，其實孭嗰個重都好重啊！